大家好，今日廚師介紹做雞蓉粟米羹。70個 gram 雞胸肉，洗乾淨同抹乾淨佢，跟住而家切佢薄片，跟住切細佢。而家剁爛佢，而家剁到佢已經爛啦，但係都要反一反佢，咁樣呢邊剁下佢，呢邊又要剁下佢，四面都係咁樣，喺度剁勻佢。而家你睇下佢剁到咁爛，跟住擺落一個兜裏邊，少許糖，半茶羹雞粉。1茶羹紹興酒，1茶羹生抽，撈勻佢。撈勻咗之後，跟住落半茶羹豆粉，又撈勻佢。1茶羹水，又撈勻佢。1茶羹半麻油，撈勻咗之後，跟住擺雪櫃個半鐘頭。1條生粟米，沖洗佢2次，跟住搣開佢2橛。將啲粟米擺落一個煲裏邊，一定要浸過啲水喺個粟米面嗰度。少許糖，半茶羹鹽，開大火煮滾佢，冚蓋。而家見佢滾啦，較中火煮佢20分鐘，冚蓋。而家20分鐘後啦，彎火喺呢個熱爐上邊，我裏邊焗20分鐘，冚翻住個蓋，一陣間攞佢出嚟。擺喺個碟裏邊攤凍，切2片細嘅薑絲，啲粟米咁樣嚟切佢，唔好切佢太過深喎。跟住喺側邊度輕力刮一刮佢，有肉出嘅，其餘都係咁樣做。我攞起3湯羹粟米粒，搣開佢。正話嗰啲我擺咗落去個攪拌機裏邊。而家擺入正話煮粟米嘅時候嗰啲水400 ml 落去，擺佢大約1分鐘，打佢到佢爛。而家將佢倒落一個煲裏邊，倒入正話攞出嚟嗰3湯羹粟米粒，嗰啲薑絲，1茶羹雞粉，煮滾佢。而家我見佢滾啦，較中火，嗰啲雞肉。我將佢分開2份，而家呢度係1份，擺喺個殼裏邊，少少嗰啲熱嘅湯擺入去，咁嚟撈勻佢，整散佢。整到而家佢散晒啦，咁倒佢入去，另外半份又係咁樣做。而家我見佢又滾啦，我打個芡，係1茶羹半豆粉溝3茶羹水，撈勻咗之後，而家咁樣慢慢一路加一路嚟到攪佢，又等佢再滾。而家我見佢又再滾啦，我1隻雞蛋加入1湯羹水。打勻咗佢，
跟住又係咁樣隨少咁加落去，又等佢再滾。而家我見佢再滾啦，關火，落半茶羹鹽，落啲芫茜，落一啲葱碎，落少許胡椒粉，撈勻佢，擺半湯羹鮮奶油擺上高。雞蓉粟米羹已經做好咗啦，好多謝你收睇，希望你鍾意食，下次再見啦。